我本來咧係諗住錄2 part 嘅啫，我係冇諗過錄3 part 嘅咋，因為實在你哋叫啲甜品就太離譜啦，所以冇辦法。好啦，又叫咗個芝麻糊，又叫咗第2個芝麻糊，又叫咗雙皮奶，但係大家記住，我係唔食甜品㗎，我唔知佢哋點樣去清晒呢啲嘢啊。俾你換錢，佢會點攞跟住就低啦。咁你食邊個蛋撻之類？乜都唔食。我哋有咩第3有第4 part 咧？聽先啦。我想問你雙皮奶點樣叫雙皮咧？個雙層皮去邊度咧？冇㗎嘛，落燉奶食咪得咯。咩叫雙皮啫？唉，呢個甜品人啊！早知咧，我頭先唔好食啲咩想。切，你自己都話要咩都要啫嘛！本來你燒賣都要賣，我撳住你㗎，黃徐小姐。即係咁啦，你等多個鐘頭啦，等你落咗半個格嘅時候再食啦。真係冇雙皮喎。蝦餃燒賣。佢呢隻係咪新㗎？叫收皮奶係嘛？個撈皮啊，收皮。跟住你幾多？你同我講啊。喂，潮州粉過啊？1個。嚇？蝦餃燒賣。我呢隻有得食。喂，唔係啊，新加坡冇呢啲嘢㗎。有。好唔好食啊？車巴人嘅，但係佢有冇芝麻糊啊？係咪咁嘅味啊？你嘥嘅，你一擺明硬猛嚟嘅啫。等我等一個叉燒包，叉燒包。用下唔係，其實佢 suppose 個皮係點嘅啫，我都唔明，因為係先嗱，因為收咗個皮先我再講啊。咁我都想記得，今日你要講咗喎，你對住佢咁，我以後都可以記得係咩叫雙皮奶啊嘛，邊浸皮真係。嗱咁啊，睇唔到你個名啦，淨聽佢把聲你講。咁係，你之後咪又擺翻我個名大唔係，睇唔到你個樣，我意思即係話你講。咁你認為呢啲人睇嘅時候會，即係會睇到你之前喺度講嘅？唔緊要啦，你講啦，點樣雙皮啫？我而家影緊呢個，你話我聽。因為你嗰皮係奶，上面嗰浸皮啊嘛，呢度冇皮我點知啫？浸奶 suppose 想浸咩皮啊？奶皮咯。奶皮茶就有茶皮啫。奶係有皮㗎嘛，係啊。係啊，奶有裏邊有啲。O.K. 咁雙皮咧，咁點樣叫雙皮咧？2塊定點樣咧？佢要撩起咗佢，之後咧將啲奶倒翻出嚟，之後底浸嗰度咪有浸皮咯。咁之後再將佢倒翻上去，咁佢上面又有浸皮咯，咪雙皮咯。好 confusing。其實唔緊要啦，你又唔係賣雙皮奶，都唔知啊。係啊。點解你3個可以食咁多嘢咧？哇！呢個係欖菜肉鬆炒飯，多少先啊？你仲食？喂，食一啖都要㗎，俾面㗎嘛，如果咪冇禮貌㗎。都要有禮貌，你都好有禮貌。我好難咁樣就。啲欖菜味好好真係。哎呀，羅漢齋腸。好，試一啖啦。一羹咁樣。都唔食啦。咩啫？你試過未啊？進入咗甜品嘅階段，我可以翻嚟做。你想翻都翻唔到啦。Where's my 羹？我羹？Where's my 羹？羹你嚟攞隻啦。我頭先個羹喺邊啊？No。哎，好飽。欖菜咩飯啊？等住。鬆嘅。欖菜肉碎炒飯。呢個咧係3個9毫半嘅。起一價本來3個半嘅以前。3個9毫半即係港幣幾多錢？即係30蚊咯。就係因為買4。而家7啦，7點幾嚟㗎。係啊，而家。加幣勁升啊！加幣勁升其實就唔係加幣升啦，美金跌啫嘛。你今日早嗰排升翻。係。所以人民幣又升啦，遲啲好快。哎呀！哎呀！
好啦，幫咗先。一陣其實仲有個叉燒包，但我冇諗過影咯，因為我冇帶啦，係咁咯。你講拜拜啊！咩話？拜拜啊！咩話？點解啊？收嚟啊！咩週期啊？幾多個週期啊？咩啊？週期。